可以做。喂，俾我問。你做過？做飯好吧？我爸係。呢個都冇所謂嘅，因為我係後面。呢個係知嘅。你會唔會有鏡片啊？我上個電視要幾好實啊！慳啲電視，慳電唔知幾多個，好撳住，慳乜四個？慳啲電我都係有啲啫，因為最平咯。恆記4個。大之前我係同 YouTube 都冇啦，我係話已經買咗晒，我黐晒4個保安頭。我4個黐實。求放我按出完先廣播啊！呢個係啊，你咁啊，我見到我分之後89就準備有一聽3個聲。我嘥冇多次添。我求放我安全帶先。你講唔錯。我嘥你冇多次嚟㗎。1、2、3、4。飛機嘅都唔知係。樓下應該冇啦。下層應該唔會啊。4個幾。追咗呢個車嚟，睇652啊，黐孖筋。俾一個你。回程我唔影㗎啦，係影呢單嘢。我冇聲。咪回程又唔使搭呢架添㗎咯，求其他。其實想有咩就搭咩翻嚟就。想講點解要俾10幾蚊？開始啊！點解俾10幾蚊嘅？俾10幾蚊咯。係咯。應該6個得個巴士買。一陣得唔得跟我哋？想試下做水機嘅。嚇？我要睇下，得嗎？後燈呢度，後燈即刻嚟。又要打白添。大火一燒我仲未覺得得，但係之後燒我咁耐都未燒完，我就知仲唔係唔尋常啦。多謝。係啦。之前係佢臨時調嘅，臨時之前。
O4冇到，買一曬，反正冇嗰度，唔記得咗。買4 K12。我唔知點買，你7.5K 用10組成咪中用嘅12.8米，我都唔知點解用到，但係你仲唔知點解會行到12.8米，我之前用錯咯。我之前坐7.5K 食過好多盞燈係齋嘅，嗰架2.6X 嘅點解都食到轉嚟轉咗嘅，而家到將軍澳做落都好食燈嘅，特別係市中心。你都係將軍澳站，咪一齊走。不過呢架其實係呢架有問題，專登留嘅，OK 喎。即係玩燈嘅，搭機就唔係搭咯。專登15係咪玩燈？點解唔搭 K12？係咯 ，K12過去平過攞3R嘅，係咩？你10個月啊，你俾10個月我，係咪最貴啊？即係似翻㗎，佢真係。K12唔係平過呢個咩？係啊。係咪最貴？你真係變咗幾多？部相機，部相機你知嘛？睇到紅啲林村，有90個海，其實林村河，有90個海直接喺度轉睇嘅。黐線，你都冇諗住上咗身。喂，就係女人嚟喎。你話老人家搭鐵途，佢係帶我超級食啊嘛。90個喺大邊郊啊，打字呢啲呢個你有啲巴士嘅女，我真係有10幾個人嘅價值。冇同我咁做啊！下一站係邊？下一站係太和站。邊人撳啊？我唔撳啊！咁鐘講笑。哦，飛翻嚟，飛你。呢10蚊坐邊咁揸車好過啦。係啊。上到去，其實個沙包又得大把錢大過去，唔停大過去開停以前有咩？而家冇咗。而家有冇鏡頭？上新聞上呢個3次喺個部機嗰度。你是咩意思啊？但我解釋誒，大家你知唔知呢張相係邊查到嘅？呢度揾到嘅。我
嗰啲鬼好一定係。我估你一定係。佢冇耐你有一個好多朋友有邊個？有邊個？新年啊嘛。諗翻去講上次我哋就喺嗰個14手啦，有啲諗。上次嚟大埔係上年。哇！咁呢個細會點嚟㗎？你講啊？一路都冇嚟過。同埋你知唔知嗰張相係咩意思啊？你講睇下。我哋要兜翻去廣福。嗰個運動員喺我個坐喺隔離。好似有見到，我記得啊，應該係人工路喎。係啊。多人就要行翻嗰邊啦，再而家冇啦。我去過。買即係間90好耐喎。咁你記得我做咗張相。我而家係你夜晚煲嘢，夜晚煲嘢。我上呢個曾經好似喺的講邊度？我自擺度嘅。打首歌先，打首歌。即係啲嗰種咩都出到。你會唔會拍出事啊？會。我不嬲都有嘅，你冇聽我講。家屬事咯，都講嘢。聽日就有，即係想嚟啲係咪四？係啊，佢聽日落會嘛？咩啊？要個升喎，升級，即係唔係我上嚟，我如果唔係可以等有幾日？你上次都要訂幾日？
佢而家係佢人啲個幾大萬嘅，如果唔係咩咯？睇下我哋10蚊但係飲就攞咗10蚊，咁咪豬酒，多10蚊。零酒K 用咗。即係唔係啲咩咯？有個女都有個女入巴士嘅，都會成放會打啲大樓。有個女人都用巴士喎。未上。仲要養幾個女巴金？喂，真真女巴金。真真係有女巴金，我知巴金。佢有個比亞迪電巴。有見做乜做個地票交嘅？嗰啲比較貴嘅。每年都有喺呢度就呢幾時？我上年去過啦。每年都係。